玩意。我唔會借塊滑板俾大雄你玩噶。唔緊要啊，因為媽媽已經應承咗會買俾我啊。哦，媽媽可唔可以啊？當我求下你啦，其實都冇分別啫，橫掂你都應承咗買俾我噶啦，嚟啦，媽媽。今日都仲係12月23號咋，俾啲耐性等到後日啦。哇！難得爸爸今日放假唞一日，俾我休息下啦。爸爸，媽媽啊，你咪話過聖誕節會買禮物送俾我嘅咩？你喺聖誕節嗰日收到禮物，唔係會開心啲咩？啊？做乜嘢啊？媽媽之前話咗會喺聖誕節嗰日買塊滑板俾我做禮物噶。好喎，我都想玩滑板啊！橫掂都係送，梗係想早啲收到，可以早啲玩，咁啊梗係最好啦。呢啲嘢其實好簡單啫，點解媽媽講極都唔明噶？啊！難得今日仲咁好天氣添噶，真係好想盡情咁玩滑板啊！聖誕節可唔可以眨下眼就嚟到啦？吓，不過都係冇可能啦。可以噶。有咩可能啊？哇！真係可以做得到？可以啊！快啲啦，快啲啦！睇下先。日期轉玩意。呢個手錶係用嚟做咩噶？唔係手錶，佢係日期轉換儀。你試下轉嗰個上鏈嘅位啊！咁樣？啊，個日期轉咗啊！係咁嘅話，你試下將個日期轉去聖誕節嘅12月25號。媽，咁樣呢度附近就會變咗聖誕節嗰日噶啦。呢度附近變咗聖誕節，即係25號？係25號。爸爸，我知唔知今日係幾多號啊？做乜嘢啊？仲喺度明知故問嘅，咪25號咯。咁嘅，點解係23號噶？我點解會喺度睇緊一份舊報紙嘅？啊，今日係25號啊！哎呀，真係喎，我仲以為係23號添，原來係25號嚟噶啦。要裝飾下棵聖誕樹至得。唔係啊，唔係講呢啲住，你快啲幫下手啊！啊，係喎，今日係25號，你要公幹喎。哎呀，弊啦弊啦，弊啦，遲晒大到啦，我出去啦，要快啲啊！你漏咗對鞋啊，爸爸，你漏咗對鞋啊！哎呀，走得咁快，哎呀，今次弊啦。成世咧就照計劃做啦。如果今日咁怪嘅，點解我會記錯日子嘅咧？只係19800yen。媽媽，聖誕快樂！做乜嘢啊？今日係聖誕節啊嘛！12月23號，為大家報道最新嘅新聞。臨近佢話聖誕節，今日係23號市面上喎。籠罩住聖誕氣氛。電視台距離呢度太遠啦，個轉換儀影響唔到嗰度啊。喂喂，係咪電視台啊？你哋嘅新聞主播啊，點解可以亂咁報道日子㗎？不如都係算數啦，只不過係爭1-2日啫嘛。最重要係我份禮物啊！又係喎，我原本諗住早啲去買咗翻嚟先，但係完全唔記得咗。咁快啲去啦！不過而家已經趕唔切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等出年聖誕節至有禮物俾你啦。唔好講笑啦，都唔得嘅，諗住早啲收到禮物，而家搞到冇得收添啊！係咁冇辦法啦，唯有將個轉換儀再加翻去23號啦。哎呀，咁嘅，諗清楚啲先，今日應該仲係23號嚟噶喎。大雄，哆啦 A 夢，媽媽要出去買啲嘢啊！係咁，路上要小心啦！媽媽終於都去咗買啦，我好想快啲玩啊！我翻嚟啦！我真係大懵啊！竟然搞錯今日係公幹嘅日子。大雄啊，
嗰份報紙咧？我見你之前抌咗落垃圾桶喎。咁奇怪，冇搞錯啊！今日的確係23號。我翻嚟啦，係媽媽，翻嚟啦！多謝你啊！因為今日係23號，所以我會收埋佢，等聖誕節先送俾你。啊，乜原來係會咁樣噶？係咁，我哋又轉翻去25號啦。啊！係滑板啊！我哋即刻去玩啦！咁奇怪嘅，原來今日真係25號啊！啊，遲到啦，遲到啦！睇下，嘿嘿，好靚啊咧！小夫，我以後唔使問你，淨係都有滑板玩啊！講起上嚟，今日25號係聖誕節喎。啊，冇錯啊！聖誕禮物，快啲翻屋企收禮物先咯。好，一於係咁啦。啊，仲想喺佢哋面前威多陣添。你要記住，用完個轉換儀之後，就要即刻轉翻原本嘅日子啊！哎呀，大雄，哎呀，媽媽你要去邊啊？我而家要出去買聖誕蛋糕啊，完全唔記得咗買添。哇，好嘢啊！都係遲啲先揀翻個轉換儀啦。哇，好好味咁啊！唔該，你俾呢個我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好嘢！今晚有好好味嘅蛋糕食啊2日都有聖誕蛋糕食啊！哦，佢哋咁啱嘅，原來靜香同春木杉佢哋喺對面。一啲都唔啱啊！哦，有個未來老公喺度，竟然同春木杉行街，而且今日仲係聖誕節添啊！攞住！你想做乜嘢呀？我要搞清楚靜香對我嘅心意啊！我同春木杉邊個可以收到佢嘅朱古力呢？係情人節。啊，係啦！對唔住啊，我突然醒起有嘢要做啊！吓，靜香啊，你做乜嘢啊？要你久等啦。哎呀，我點解會無端端買咗個聖誕蛋糕嘅咧？哎呀，今日係情人節啊！喂，朱古力啊，快啲攞朱古力出嚟啊！我都夠鐘翻屋企煮晚飯啦。到底買邊款好呢？哎呀，媽媽個蛋糕啦！因為你教咗佢情人節，所以媽媽咪冇買到聖誕蛋糕咯。都係聖誕節好啲啊！點解咁噶？我會買咗朱古力噶？啊，今日原來係聖誕節啊！仲有冇聖誕蛋糕咧？哇！而家輪到靜香冇買朱古力就走翻出嚟啦。都係翻到2月14號啦！朱古力，聖誕節、蛋糕，情人節，加埋朱古力。哎呀，今日咩事啊？我到底搞咩啊？都係遲咗啊！好啦，你唔好咁過分啦，快啲教翻原本嗰日啊！好啊！好啊，大雄！咁嘅地方玩滑板，好危險噶嘛！睇下搞成咁啦，對唔住啊，我賠翻錢俾你啊！我啲零用錢邊有1萬英咁多，唯有去求下爸爸媽媽俾多啲我啦。你又攞零用錢，梗係唔可以啦！你講乜嘢啊？啱啱先收咗聖誕禮物，要錢就等新年利是啦。係咁，我唯有搞去1月1號啦。你又做埋啲咁嘅嘢？喂，原來今日係新年喎！弊啦，我完全冇準備到過年嘅嘢啊！供奉嘅嘢、新年裝飾，仲未大掃除同買年糕，嗰啲唔好理住啦，俾咗新年利是我先啦。有好多嘢要買啊！新年利是啊！未得人供利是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你哋有冇年糕賣啊？而家賣聖誕節嘅嘢邊有年糕賣噶？哎呀，係啦，今日係元旦啊！哎呀，祝你哋新年快樂啊！
吓，係喎，白耶公唔記得今日係元旦啊！係咁，快啲翻屋企啊！每個屋企喺年頭同年尾都係好多嘢做噶。再唔快啲搞翻掂佢，件事就會變得越嚟越麻煩。爸爸，其實做咩啊？就算整蠱人都有個譜先得㗎，你喺度呃緊人，真係過分啊！你個腦喺度諗緊啲乜嘢㗎？你已經大個仔㗎啦，做嘢都唔經大腦嘅。你做乜嘢啊？又喺度教個轉換兒啊？乜原來今日係愚人節嚟啊！就算俾佢呃下都冇問題啊！我哋竟然俾大雄呃咗添啊！都唔知點算好，唔理啦，唔關我事啊！俾佢呃咗添。